Hello， 大家好啊，樂亞瓷磚表啊，咁今日咧有個設計師開箱嘅作品啊，咁咧就40年樓齡嘅大翻新嘅，我哋一齊去睇睇佢點樣去改造啊！好，一入到嚟咧都有個驚喜嘅，呢度係一個 service apartment 嘅感覺啦，無主燈嘅設計，事不宜遲，請設計師出嚟先，力志設計嘅 Jason 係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Energy Design 嘅 Jason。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度呢個單位嘅基本資料先啊？可以啊，嗱呢個單位咧就位於大埔富善村啦，咁係一個380尺嘅自置公屋單位嚟嘅，係啦，咁戶主咧就一個人居住嘅啫。咁喺設計方面，佢嘅要求主要係希望個環境比較舒服啦，同埋比較光猛嘅。咁所以我哋喺啲配色上面比較淺色嘅顏色去做配襯嘅。好，咁成間屋嗰個主調咧係用木紋磚嘅，係一款24個 pattern 嘅1.2乘200嘅木紋磚啦。咁 Jason 點解喺咁多款木紋磚入邊，你會揀咗呢個款式同埋呢個色調做呢間屋嘅設計嘅？因為我哋成間屋咧都想係揀一隻淺木色為主啦，咁你見到牆身都係用一隻淺木色嘅。咁但係觀眾如果有留意我哋上一條片咧，我哋都俾咗個小 tips 大家嘅，就係如果喺櫃身方面同埋地下方面，我哋就希望個地下可以盡量揀淺一度色嘅，咁去做翻少少嘅層次咯。咁而地下我哋點解要揀呢一個咧？咁第一佢個紋理比較清晰啦，即係唔會話好多紋啊。而我哋嘅木飾面啊、圍身啊嗰啲咧就可以多翻少少紋啊，咁做翻多少少嘅唔同嘅層次喺入邊。OK， 嗱呢度咧就係一入到大門嘅位置啦，玄關位置。咁喺呢度望落去咧係似一個酒店嘅感覺嘅，係啦。咁啊呢度有啲櫃啦，同埋就呢度應該有個換鞋位啦，係咪啊？冇錯啊！咁我呢個位置咧，由大門開始啦，咁我哋就做咗個暗門嘅形式啦，咁係都相對比較少見嘅，係啦。咁我就希望個線條上會比較簡單少少啦，就唔會好似一般傳統嘅門啦咁多門線啊，咁多線條，不必要嘅線條喺度啦，係啦。咁入到嚟嘅位置，咁我就做咗個比較大型少少嘅鞋櫃啦，咁側邊旁邊就會做咗一個換鞋嘅座椅啦，係啦。咁下邊亦都會有櫃桶啦，咁可以擺翻啲相應嘅物品啦。係啦，咁下邊個位置咧就做咗燈帶，同埋有個灰色嘅灰網石，咁去營造翻嘅唔同嘅效果啦，做翻少少層次咁樣咯。咁都係特登揀灰色嘅，咁就希望可以做翻少少點綴，同埋呼應翻個廳嘅其他位置咁樣咯。好，咁我哋入到嚟兩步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呢度有個暗門嘅圍身啦。咁我呢度入邊咧，其實係一個主人房門嚟嘅，不過主人房我哋一陣間先再介紹。係啦，咁我主要希望就係可以做啲令到個屋嘅線條簡單少少啦，咁我就所以做一個好大色面嘅圍身，同時間亦都可以成為飯廳嘅主題牆。我見到你飯廳都用啲深色嘅傢俬嚟做點綴喎。係啊，冇錯，因為我哋全屋嘅主題咧都比較偏向白色啦，同埋淺木色為主嘅，咁所以喺挑選傢俬嘅時候咧，我就可能希望會揀啲比較深色啲嘅木色啦，咁去做翻一個跳通嘅效果嘅，係啦，咁亦都見到上面有飯台燈啦，飯台燈嘅位置咧，我都會揀咗隻黑色嘅飯台燈，係啦，咁去營造翻個唔同嘅效果，因為譬如喺屋入邊嘅其他嘅位置咧，都會有少量嘅黑色去做翻個點綴，咁就可以同時間做一個呼應咯。係，咁啊大廳位置玄關到飯廳啦，都係見唔到腳線噶喎。冇錯啊，咁基本上咧，我都係用晒所有嘅木飾面圍身啦，去做呢個處理啦。咁亦都打理上面會比較容易少少嘅，因為呢啲就基本上係用濕布一抹就係啦，咁就好過用一啲傳統嘅油漆面啦，咁就會打理上污糟咗就比較難處理嘅。明白，好啊，我哋去客廳睇睇啊。好，我哋嚟到客廳嘅位置啦，呢度好開揚啦，咁都幾舒服嘅。咁 Jason 呢個設計係一個咩概念嚟㗎？嗱，咁我哋由飯廳嘅位置啦，我哋做一啲木飾面嘅圍身啦，一路延伸去客廳。咁我哋都希望喺個空間規劃上面咧，做多少少唔同嘅空間劃分。所以呢度咧，我哋特登就做翻個油漆嘅面，係啦。咁我哋就選擇咗一種比較淺灰色嘅顏色去營造翻個感覺嘅，係啦。咁因為成間屋嘅主題都會係一啲淺色為主啦，咁我哋就唔希望話用太深色嘅灰色去令到成件事會好突兀咁樣咯。咁你見到因為客廳嘅位置咧，都係一個比較戶主比較經常留喺度嘅地方啦。咁我哋而個空間上亦都唔係話去到真係好大嘅。咁所以我哋喺顏色嘅選擇上面咧，我哋喺好多嘅位置都用咗唔同嘅白色啦。even 我哋嘅窗框亦都係用咗白色啦，係啦。咁同埋我哋呢度就等陣設計嘅時候咧，就係希望個感覺上開揚少少啦。咁你可以見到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可以望到好闊嘅。係啦，呢度係有一個即係幾舒服嘅感覺啦。雖然啱啱聽即係你都話呢度即係實際唔係太過大啦。咁我見到呢度成個空間其實都係冇櫃喺度嘅喎。
係啊，因為嗱，譬如話喺一啲梳化上邊咧，咁我哋好少就會擺啲櫃喺上面嘅，因為越細嘅空間就要越考慮壓迫感同埋空間感嘅概念啦。呢個係一個戶主經常都會喺度 stay 嘅地方啦。咁變相越多嘅櫃就會越令到個感覺越壓迫咯。明白。咁呢個電視呢個 area 下邊如果冇櫃，會唔會話 fit 唔到戶主個需求咁樣？因為我哋嗰陣時咧設計嘅時候咧都考慮過戶主，到底會唔會有啲咩機啊？咁但係個戶主就話冇乜特別需要啊，淨係需要一條三巴。咁所以我哋就喺設計嘅時候，我就希望令到呢幅牆盡量簡潔，就咁掛個電視機、掛個三巴就可以應付到日常生活需要啦。咁係，不過而家啲即係科技都一個雲端都基本上應付晒啦，係咪？係啦，咁我哋再去下個空間睇睇啊嘛。好啊。好啦，嚟到廚房啦。咁廚房空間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可以嘅，因為轉身都唔會話撞到自己啦。咁設計方面咧，就等阿 Jason 介紹翻先。好，咁入到嚟廚房嘅位置咧，咁我哋喺客廳同廚房中間咧就做咗個玻璃嘅間隔啦。咁一嚟就可以保持翻個空間感啦，成個感覺都好開揚嘅。咁喺廚房嘅顏色方面咧，我哋就會選擇咗一個黑色嘅櫥櫃去做櫃面啦。咁希望成件事就會分到個區域，就係呢邊就會係好明顯就係一個廚房嘅用餐或者煮嘢食嘅區域啦。係啦，咁牆身方面咧，我哋都會用黑白灰去做翻個主題啦。咁就會揀一隻白色灰色紋嘅牆身磚咁樣咯。咁但係磚方面咧，咁就交翻俾阿 Will 呢個專家啦。OK， 係啦，咁牆身佢就選用咗一款1.5乘750嘅瓷磚啦。咁呢款磚咧就鋪喺廚房嘅牆身咧，就唔會話有罅啦，即係佢上下同埋中間咧都唔會見到嗰條罅啦。咁就另外啦，都見到佢手工幾好嘅嗱，呢個一個大 L 字形嘅位佢 cut 咗啦，做瓷磚啦。咁同埋佢係一款瓦面嘅瓷磚啦。咁其實用喺廚房咧清潔咧都係冇問題嘅。好，啱啱講完啲磚啦，咁櫥櫃就交翻俾阿 Jason 先。係啦，咁呢度嘅櫥櫃咧，咁我哋都係用好多嘅唔同嘅儲物空間啦。咁下邊相應嘅空間咧，都做翻啲櫃筒啦，咁令到佢個儲物量都非常足夠嘅。咁而另外你見到呢個櫃咧係做啲咩嘅咧？咁其實入邊就會包含咗一個熱水爐喺入邊嘅。咁因為熱水爐都比較上係個外觀上會比較突兀啦，所以我哋就會用個櫃 cover 咗佢，而側邊做翻少少層板就可以俾佢擺翻啲杯啊，或者係一啲碟啊碗啊咁樣嘅做法，係啦。咁亦都呢啲位置咧都做翻咗個調味料籃啦，咁就係俾佢煮食嘅需要嘅。呢張台面應該係石英石嚟喎，係咪？我見到有條縫喺度。冇錯啦，咁我哋台面咧，我哋就揀咗一隻點點紋嘅石英石啦。咁石英石嘅好處咧就係比較耐磨啦，同埋比較冇咁容易食色嘅，係啦。咁但係唯一嘅唔好處咧，咁就係佢點都會有一條即係如果太大件嘅話咧，點都會有一條縫喺入邊咯。咁相對去 Corian 咧 ，Corian 就可以做到一啲無縫嘅效果。咁但係個硬度上啊，或者係耐用程度咧，相對冇石英石咁高嘅。係，咁兩者比較，如果以你角度，你會揀邊樣好啲啊？我一般如果佢係一個經常會煮嘢食嘅客人啦，咁我都建議會選擇翻石英石會比較好啲嘅。好啦，廚房延伸埋嚟咧，我哋見到有套櫃同埋有個雪櫃啦。Jason 呢度係點樣嘅理念嚟㗎？咁由廚房開始延伸過嚟啦，咁我哋喺個雪櫃嘅顏色上面咧，我哋都揀翻啲黑色嘅，就呼應翻我哋個櫥櫃啦。咁而上面嘅位置都做翻啲相應嘅儲物空間啦。咁而好多時出現一個問題咧，就係譬如話公屋啦，好多時都會有啲大廈嘅後門啦，會喺入邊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即係做咗個櫃去遮住一啲唔係好想見到嘅水喉位，就會藏晒入邊。咁呢個就變相係一個維修嘅位置。係啦，咁下邊咧都做翻相應嘅儲物空間啦。下邊就預計將來佢會擺一啲微波爐啊、焗爐啊嗰啲就會擺喺呢度啦。咁上面嘅位置就可以擺啲咖啡機啊、材料啊、水杯啊，咁就可以放喺呢個位置。咁下邊咧都會有一個相對比較大型嘅儲物空間，俾佢擺啲零食雜物啊咁樣咯。係，我覺得呢個儲物空間真係好夠，因為真係好深。冇錯。係啊，食嘅手都擺得晒入去。咁就我哋再行過嚟呢邊延伸落去啊！
好，廚房延伸過嚟轉個彎就到呢個 area 啦。咁 Jason 呢度係咪都係想做個一體化效果定點啊？冇錯啊，咁我呢度都係用咗木飾面做圍身啦，咁去隱藏翻啲櫃喺入邊啦。咁下邊嘅位置咧，我哋都做咗一個洗衣機喺入邊嘅。咁呢個其實係一個洗衣區嚟嘅。咁譬如話，因為我呢度咧入邊咧，其實係一個廁所嘅位置啦。咁當然沖完涼嘅時候，呢度到時將來就會擺個污衣籃啦，然之後下邊就會有洗衣機，咁可以應付晒日常生活嘅需要啦。咁上面呢度亦都會有空間可以擺嘢啦。咁就係擺一啲可能衣架啊，或者係洗衣粉嘅之類啊，咁就可以擺晒喺上面嘅櫃。咁相對儲物空間嚟講咧，都係非常實用嘅。咁同埋個流程上面咧，都比較舒服嘅。好啦，啱啱我哋喺洗衣機嗰邊對住咧，就係個好大嘅櫃嚟嘅。咁啊 ，Jason 呢個係衣櫃定係咩櫃嚟嘅？呢個係一個非常大嘅衣櫃，因為喺設計上面咧，咁我哋都希望喺洗衣區後隔離啦，就會有一個大型嘅衣櫃。咁你洗完衫晾好晒，咁就可以掛翻上個衣櫃入邊。咁同時間呢個區域咧，亦都係一個間屋入邊嘅衣帽間嚟嘅。係啦，咁你見呢度就全部白色嘅位置啦，都會係做咗衣櫃嘅。咁亦都入邊會有相對大嘅空間啦，會可以擺好多衫咁樣嘅。跟住我哋再入到去咧，其實係有個梳妝區會喺呢度嘅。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喺廁所嘅門外啦，咁就會有一個相對大啲嘅梳妝台啦，咁會有幅全新嘅鏡啦，側邊亦都做咗燈光嘅效果。側邊呢個位置有個櫃啦，咁就係俾佢擺一啲可能日常嘅梳妝產品啊，或者一啲可能係化妝嘅用品啊、風筒啊，咁就可以擺喺度啦。咁亦都會有櫃桶，係啦，咁做應付翻日常生活嘅儲物需要咯。係，呢個係一個3 combo 嚟咯，我發現即係嚟到呢個 area， 啱啱你話係入咗一個衣帽間嘅地方。係啊，冇錯，佢係一個有關聯性嘅嘢嚟嘅，即係洗衣、衣櫃同埋梳妝，即係同埋個廁所都係有一個好大嘅連繫嘅。成個流程我哋都係有諗過嘅，係啊，即係將個廁所出嚟嘅時候，我哋想發生咩事，可能我洗完頭出嚟就可以吹頭就可以換衫，跟住洗埋衫咁樣。好啦，我哋睇咗呢個一體化設計啦，我哋不如去睇睇洗手間係點啦。其實帶我哋睇睇。OK，Jason 嚟介紹下。嗱，咁入到嚟嘅位置咧，咁我哋喺個廁所嘅鏡櫃後邊啦，都做咗個特色牆嘅，係啊，咁就揀咗一隻比較係深色少少嘅黑色去做一個效果嘅。咁牆身就會揀咗一個600米2嘅灰色磚啦，係啦，咁亦都側邊嘅位置咧都做咗啲嘅儲物空間啦，同埋下邊有個水台啦，咁係都做咗個磅嘅，咁就係希望可以有啲可能係嗰啲番梘啊，就可以擺晒喺上面。咁呢度亦都係一個相對比較大嘅浴屏空間啦，係啦，咁沖涼上咧都相對鬆動嘅呢度。係啦，呢個見你牆身即係呢幅地下同呢幾幅牆身都係用600米2磚咁。冇錯冇錯。係啊，因為個屋主都希望減輕少少清潔嘅負擔啦，咁就希望啲磚都盡量大塊嘅。咁所以喺我哋經常肥水嘅位置咧，我哋選用咗一隻1.9米嘅 size 比較大啲嘅，咁就希望盡量令到啲夾縫位會比較少啲。係啦，係1.8乘900，係啦，咁咧就。喂，你唔好笑先啦，我哋繼續喺個空間規劃上咧，咁座廁同埋洗手盆咧，咁都係一個好工整嘅評分嚟嘅。咁但係企缸嘅位置咧，我哋通常喺設計方面咧就要大少少，因為始終可能係轉身啊，或者你喐到比較大嘅位置，我哋都希望盡量留多少少嘅空間嘅。係啦，咁同埋喺個鏡櫃方面啦，因為呢個廁所咧本身個闊度唔係好足夠嘅，咁所以喺我哋個鏡櫃上面咧，我哋都花咗少少心思嘅，就係四邊係凌空嘅，咁做翻少少燈光嘅效果，咁從而減輕翻少少嘅壓迫感咯。OK， 喂，Jason 你驚唔驚？呢度都係600米2打直喎，米2長喎，個斜水會唔會唔得啊？哦，咁一嚟啲磚要靚啦，首先個規格上要好高啦，然之後咧，咁師傅嘅手工咧，亦都係都要有效啲心思嘅，因為佢要計好晒到底邊個位做好長斜水啦，咁同埋嗰件嘢要升高幾多啦，先可以有一個好順利嘅去水位置啦。係啦，咁牆身方面咧，其實我哋每一條嘅夾縫咧，我哋都係同師傅去認真度過，我到底喺邊個位置會比較好嘅。咁譬如話啲
磚嘅 size 嘅限制啦，我哋都希望有啲線條上可以 align 到其他位置咁樣嘅。係咯，我見你要就翻個窗啊嘛，係咪？係啊，咁主要因為呢度嘅廁所咧都比較有個大幅嘅窗啦。咁你見我啲標角嘅時候咧，咁我喺呢個位置就會做翻少少直角啦。咁亦都喺下邊呢啲位置咧，因為呢一幅咧就係一個1.8乘900嘅 size 嘅磚啦。咁因為呢個高度都比較大約有2.1米嘅，咁所以咧就點都會有一條夾縫喺下邊嘅。咁但係呢個夾縫咧，我哋就純粹就會可以align翻對面嘅洗手盆台啊嗰個位置咯。你應該係即係呢條罅都係對翻出邊嗰個台面嘅高度㗎嘛？冇錯啊，因為我哋喺設計方面咧，我哋就已經係甚或乎每一條罅，我哋都會同師傅講定，我大約條罅要喺邊個位置，我哋有啲咩要同啲乜嘢要追線咁樣咯。係因為我喺出邊睇咧，就呢度個玻璃反光咧，佢射到呢個台面入去㗎嘛，跟住啱啱好就遮住咗嗰條磚嘅罅，即係好似好一體式咁樣。冇錯。Jason，我見到牆地係通鋪同一隻磚嚟㗎嘛呢度，咁幾時其實係牆身同地下係通鋪會靚啲，又或者係牆身同地下係分開顏色會最好睇啲咧？因為咧，我哋喺個立浴區咧已經做咗一個特色牆啦，咁所以其他位置咧，我哋都希望係做翻一隻同樣嘅顏色去 align 翻個磚紋嘅。係啦，咁因為咧因為呢度嘅空間始終都唔係好大啦，咁越細嘅空間，咁變相個顏色上或者物料嘅運用咧，就唔好話去到好多，如果唔係就會有啲花多顏色嘅感覺啦。明白。好，我哋睇埋睡房嘅設計啊。Jason 已經喺度啦。Jason，你同我哋不如介紹下房間嘅設計啊。係，咁我呢個房間咧，咁係一個帳房啦。咁我就顏色方面咧，我哋又揀咗一個黑色木紋啦，咁就呼應翻廳嘅其他主題啦。咁就主要全屋都係黑白灰為主嘅。咁牆身咧就用咗一個灰色嘅水泥牆啦，去突顯翻個效果嘅。係啦，跟住然之後上邊咧亦都可以加翻相應嘅適應嘅燈帶啦，咁去突顯翻成個主題牆咯。咁側邊嘅位置亦都做咗床頭櫃啦，咁就係俾戶主有個日常儲物嘅需要啦，可以擺叉電啊，或者係擺鬧鐘啊喺旁邊。哦，呢度應該都係做一個大衣櫃啦，係咪 Jason？你好入去啦！哇，好大喎呢度，有驚喜喎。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就做咗一個木飾面嘅圍身啦，做咗個南門啦。咁其實入邊咧個空間咧就係一個雜物房嚟嘅。咁亦都你見到入邊做咗掛衣通啦，咁亦都係一啲譬如話冬天換季嘅衫咧，就可以擺喺呢度做 storage 咯。咁同時啲生活嘅雜物啊，譬如話吸塵機啊，就可以放晒呢間房入邊啦。係呢個真係幾大，可以過嚟睇睇。好，今日咧，我哋非常之多謝 Jason 咧，係帶我哋睇一個富士村380尺嘅公屋翻新嘅單位嘅。咁呢度係即係非常之正啦。我哋期待 Jason 有更加多嘅新嘅設計俾我哋去睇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